喂，你喺度做緊啲咩啊？咩？喂，你要影咩啊？你要影咩啊？喂，你話剪片嘅，剪咗成個月都未出到一條片，你搞咩飛機啊？咪剪緊咯，咁剪片都要時間噶嘛，又要睇 footage， 又要剪片，又要揾 background music， 又要揾 sound effect， 個 flow 你知唔知我每晚咪咗幾多本 Woody Allen 嘅著作啊？每條片我都採用咗 Midnight in Paris 嗰種懷舊浪漫，將成個日本 vlog 嘅 energy 同 vibe 都好生動咁用咗城市風光嘅空景鏡去呈現翻出嚟啊！你睇下我真係寫咗個好明確嘅目標俾我自己㗎，你睇下我真係好努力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好辛苦，好努力，你睇下我嘅欣賞我嘅努力好唔好啊？喂，唔好影，俾翻我 cam 我。Morning， 我哋今日嚟到第二日，我哋第一樣去做啲咩嘢？剪頭髮。剪頭髮 ，OK。我哋嚟到原宿附近嘅表參道，夜深表參道，嚟到表參道，月色正打掃，來到表參道。Hair Salon Gallica 要開始我嘅等待啦。The next day 好啦，我哋依家咧就落街行下。有個靚女喎 ！Oh my god! So crazy! So beautiful! Oh my god! 呢位靚女係邊個嚟㗎？靚女 ？Hello！ 哇，好靚女啊！可唔可以要你嘅電話啊？多謝，拜拜，靚女。喂，你跌咗嘢，靚女。你啱啱剪咗幾多錢啊？原價應該係1100yen，唔係11000yen嗰個，佢就有包剪、染、護理咯，跟住真係平過香港好多咯。個髮型師點樣啊？佢問好多問題都係關於你想 present 出嚟個感覺係點咯，想個層次係去到點啊？你想係偏自然啲啊，偏型啲啊，定係可愛啲啊？個顏色上面你想係光線睇落嚟係會係咩顏色啊？喺室內又會變成咩顏色？即係佢講勁多呢啲咯。我係第一次見人哋用呢一個方法剪我個音咯。佢呢度真係唔會戥你播鐘，我未試過2個鐘內可以搞掂晒全部嘢咯。揾嘢食 ，Ruby close 。Oh my god！ 我勁劣咯，呢個你慢慢個樣。哇，好硬啊！哇，硬到咬唔到咯，唔係誇張，陣仲需要名將咯，完全咬唔到。佢有片勁大個筋喺中間咯，我夾硬咬開佢，留一半嚿，跟住直吞咗落去。佢仲要係冇味嘅咯。6碟嘢2000 yen 100蚊。哦，呢間嘢我俾10分。1000分。我就估到。到 Barry， 點解呢隻好似死咗咁樣嘅？我哋而家咧嚟到一間 Animal Cafe， 呢間咧就主打 Berries 同埋丁滿佢哋本身係叫咩名？狐獴。跟住仲有一隻狐狸仔，係超可愛嘅 Fennec Fox， 跟住同埋佢哋仲有一隻成個超大個地盤俾佢嘅水豚。咁我哋呢度就3000 yen 一個人就玩1個鐘，打埋零食。係啦，仲有個零食嘅，雖然佢就唔食。所以 MS 食。睇下。我而家抱住隻丁滿啦。好下。如果我而家俾你咧，佢係咪即刻行過嚟？唔知喎。
跟先好，定喺後邊？好精神啊佢。係咯，hello，佢舐腳仔，好得意啊！佢呢個樣。起身啦！起身啦！狐狸仔起身啦！哇！好精神啊！精靈啊佢而家。係啊，我幫你影啊。得意啊！哎呀，我瞓啦。我哋夜晚就食一間鴨肉蕎麥麵，我哋嗌咗一碗天婦羅蛋飯，加咗個佢呢度最出名嘅鴨肉蕎麥麵，呢個係嗰個豬麵，係我咧就嗌咗個豬腩肉豬麵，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快啲開吃。嗰個天婦羅飯係非常之咁出色嘅，我覺得係麻麻地。我去花好勁好啊！嗰甜品最高嘅評價唔係好甜。好特別喎，係番薯味嘅雪糕，加埋應該40蚊港紙。咁貴。